耳，你嘅耳仔喺邊度啊？呢度。呢度。咁呢個咧？入豬。啊呢個喎。邊個 ？Pink 鼻。鼻係啦，你個鼻喺邊度啊？呢度。喺呢度。呢個咧？呢個心。腦。Rich。骨。What？骨。What？英文係咩啊？骨。魚骨係啊，bone。Bone。呢個咧？天。牛。呢個喎，呢個咩嚟㗎？人。人係。People。 people 係啱啦。好多人。好多人啱啦。呢個好多人。呢個咧？口。係。手。邊個？呢個咯。呢個字寫呢個字成。呢個咩字啊？body。係啊 ，body 中文呢？ body。中文呢？心。係啊，你嚟。呢個。心。呢個。邊個？呢個啊？有3點㗎呢度。媽咪有個名啊。呢個 light。light。光。光。呢個咧？係啦。仲有燈。係啊，有燈。呢個月。日。呢個跟住燈波兒，呢個燈度兒，鐘月兒啊！燈兒唔係張讀兒啊，莊月兒。呢個咧咩字啊？日。落雨。花花。雨。天。係。落雨。你個名？莊貝兒。哎呀，你係莊貝兒咩？呢個。邊個係莊貝兒啊？唔係。你係莊月兒喎。哦。咩咧？大。係。心。係。媽咪教我。教你呢個咧？呢個有刀。係啊，呢個刀。咁呢個咧？你望下呢點，係咪喺呢條橫線下邊啊？係呢個下字咯，下。跌咗呢個。係咁呢個咧？呢個咩字啊？羊。係。媽咪，我揀咗呢6個新字。呢個有羊。係呢個羊，咁呢隻咧？呢個媽咪教呢個。呢個刀咯。呢個刀。你頭先咪講咗咯，係咪啊？呢個咧？呢個咩字啊？羊。牛係嘅。呢個咧？羊。好嘢！飛齊。係嘅。